係，hello，Frankie，你好，你好，喂，唔係好慣你咁客氣同我講嘢，係嘛？喂，認唔認得啊？啱先孖秋文。今日咧經過我大佬話今日要型啲，咁我所以今日裝束啊。咁啊好啦，咁啊多謝阿 Frankie 過嚟我哋啱先孖公司啦。咁做咩咧？其實點解係介紹啲嘢？呢隻叫做 OE 101，係可能咧係即係 Oka 最新嘅電變啦，但係暫時未上市嘅。大家睇到啊，其實好薄，好薄嘅。好啦，咁問下 Frankie 啦。咁你首先點解會想搞隻咁薄嘅電變咧？呢個係同埋你搞呢隻嘢用咗幾耐時間去開發咧？呢個我諗係大家有玩開遙控車嘅都知道嘅。咁大部分嘅車手又好，玩家都好啦。咁今時今日咧都希望所有嘅嘢咧就可以去得更低重心，包括電池啦、車架啦咁樣樣。咁大家各個嘅廠咧其實都係向住呢個方面前進嘅。咁所以咧。但係我就發覺市面上嗰個電變咧，咁係未有一個所謂真係好低重心嘅設計走出嚟嘅。咁我哋所以就朝住呢個方向，咁我哋就希望可以設計一隻而家響市面上都算係叫做最薄嘅其中一隻電變咁嘅方向去行嘅，係啦。咁所以呢個都幾理想嘅。咁我哋雖然就花咗多咗少少時間去做開發。咁主要係花喺咩時間度咧？主要就係因為去到咁薄咁細嘅時間咧，咁我哋啲相對我哋要考慮嗰個係散熱嘅問題，係啦，散熱嘅問題。咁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對於一個玩家嚟講。咁所以都花咗多咗少少時間去解決呢個問題。咁而家其實基本上而家個散熱效能都幾理想嘅，係啦。雖然佢好薄好細隻，咁但係。其實你睇翻呢個組合，你就大概會睇到究竟佢有幾薄。咁因為好多車手，包括我哋自己車手阿喬，日本車手都同我哋講過，佢都講佢話，所有嘢當你一低咗個重心之後咧，成部車行出嚟咧，好多嘢都會唔同咗，好似突然之間揸咗第二部車咁樣樣。咁呢個可能係要高手先揸得出啦，我就未必有咁嘅能耐去試得到。因為我應該分辨到嘅。OK， 咁或者咁其實由搞咗幾耐嚟㗎？搞咗大概由開發到又唔算話真係好耐，6-7個月時間左右啦。搞呢隻電片主要都係針對嗰個散熱嗰個問題。主要我哋都係要調整咗好多次嗰個硬件啊、軟件各樣嘢去解決嗰個散熱問題。咁其實好犀利喎！我見你而家根本即係嗱，市面一般嗰啲電變見佢都一定有啲散熱片啊，嗰啲類似嗰啲咁嘅即係設計。但係依家呢個真係一個盒仔咁。咁其實究竟有幾薄咧？正式嗰個厚度應該係大概係10.8mm 左右，10.8mm 係啦。哇！嗱，大家都知我食煙㗎，雖然唔應該講。喂，同個火機差唔多啊！即係如果大家唔知究竟係幾多咧，原來一個火機咁嘅厚度。都幾誇張喎，呢個嘢。係咁，所以都希望可以成到今年下半年嘅其中一個主流嘅電變。咁我哋都經過咗好多嘅測試，包括秋文都幫手我哋試咗好多嘢。咁我哋喺外國亦都請咗好多車手幫我哋去試啲嘅電變。包括係行呢個13點嘅 turbo 啊，包括係行而家即係比較主流啲13點嘅 Brinky 啊。17點嘅 Brinky 啊咁樣，咁翻嚟嗰個 feedback 反應其實都幾好嘅，係啦。咁佢其實嗰個效能係非常非常之接近我哋嘅大電變響跑 Brinky 嘅時候，咁呢個其實都幾值得慶賀嘅，因為外國好多車手都係會希望佢可以攞嚟跑 Brinky，冇錯。咦，咁其實你頭先都講話可以行 turbo 嘅，係咪？可以行 turbo 嘅，
因為咁如果 turbo 係可以，譬如可能即係一啲車友仔啦都想知啦。咁喂，咁最低可以頂到行 turbo 嘅，最低可以頂到幾多 turn 嘅？我哋而家暫時，我哋暫時低過幾多 turn？最低可以去到10.5 turbo 都係唔會有問題嘅。嗱，聽清楚，10.5可以開 turbo，咁啊係暫時依家佢個極限。咁啊，但係你都睇到佢咁嘅體積，我都覺得好合理。如果10.5，我諗其實開埋 turbo 都已經大家都覺得其實都幾快嘅。咁就好啦。咁呢隻咁嘅嘢咧，其實我係想問下，因為其實我以前都有玩12仔嘅，會唔會有一 cell 俾12仔用啊？其實我哋啱啱出嚟嗰陣時咧，已經好多人，即係我哋一放咗上個Oculus 個 Facebook 上邊嘅時間，已經好多人問我哋，咁呢隻會唔會有一 cell 嘅電面行出嚟咧？咁樣樣。咁我開頭嗰陣時講真係冇預過會有一 cell 嘅。不過因為好多反應都係希望我哋喂，如果呢個有埋一 cell 就好好啦。咁因為原來1:12嗰個空間好細，咁所以我哋都決定咗會用OE101，我哋開發一隻一 cell 嘅電變。咁兩個嘅係個 size 會一樣 ，size 一樣嚇，一 cell 喎，係 size 一樣。主要個分別就係一個係一 cell 係要升，我應該係行到3.5 turn 㗎咯喎。唔係，佢都係 stock。哦，都係 stock，都係 stock，都係 stock，冇錯。都係俾 stock 用嘅哦。係啦，都係俾。我搞錯咗嚇，即係俾 stock 嘅一 cell 用，係就唔係俾 modify 嘅。係啦，佢始終其實咧。OE101 我哋會將佢歸納咗一隻 stock 嘅 series stock 嘅電變。哦。OK， 雖然可以開 turbo，但係佢始終都係一隻 stock 嘅電變。明白。係啦，大家唔好搞錯，唔好好似我咁啊！我都以為哇一 cell 3.5 turn， OK， 原來唔係嘅。唔係，都係俾即係偏高 turn 嘅摩打用嘅。係啦。因為其實外國好主流1:12都係跑 stock 嘅部分，都係跑13.5、17.5嘅部分。咁就但係你話一 cell 可以去到邊咧？咁我哋都要少少時間印證一下，因為一 cell 嗰個貨期會比101再推遲1個月左右。咁101個貨期咧就會喺下個月就會同大家見面㗎啦。即係呢隻係啦，會喺8月份就會同大家見面㗎啦。8月哦，即係仲有幾日啫喎？8月份咧，8月份幾日到8月？8月份 OK。咁另外一 cell 就預計希望喺即係遲多1個月度。係啦，會喺9月份咧，一 cell 就會喺9月份同大家見面嘅。咁就希望大家到時捧下場啦。OK。咁其實咧嗱，我順便講下啦嗱，呢架車啦，咁轉頭可能影個近鏡大家睇下啦，因為呢架車就啱啱，其實就小弟咧就喺28號7月28號咧，啱啱就試咗架頭轆，其實就係用呢隻電變。就係用呢個電變去試。咁老實講，咁我就其實我揸咗 Oka 都有7年8年啦。都有。我諗我揸咗 Oka 都7年8年。咁我啱啱其實呢架車我初試車嗰陣時咧，就用隻 OE1 嘅，即係嗰隻大電變啦，叫做所謂嘅大電變啦。咁跟住阿 Frankie 就話：喂，有隻細嘢俾你試下喎。咁我就梗係裝落去試啦。哇，見到咁靚仔，係咪先？咁我裝落去咧，我只係話俾你聽咧，基本上嗰種操控感咧，sorry， 首先講清楚啦，因為啱啱場比賽都係用13.5 Binky 嘅，咁我當然都係用隻 OE1 就行 Binky 啦。咁一換呢隻電變落去咧，其實簡單啲咁講係冇分別嘅，即係同隻大電變係完全揸出嚟嗰種感覺一模一樣，係完全唔覺得係有咩，即係或者話會唔會弱咗啊啲 power 諸如此類咁，完全係。我真係 feel 唔到，或者我唔係高手啦。咁同埋啱啱呢場成績都幾好嘅，其實都算係幾好噶啦。咁多嘢新嘢放落去，由新車新電變咁樣放落去，結果攞到個緊頸四啦。咁其實我都覺得算唔錯嘅，都應該話叫相當開心噶啦都。聽聞你好似第一次玩頭區。其實我都係第一次玩，雖然我玩咗20年，係20年。我係第一次玩頭轆車，所以我攞到個第4，我都其實已經好，哇！真係俾個自己一個叻啦要，咁咯，我都好期待呢隻嘢咧，即係因為當日喺PYC 即係28號嗰日啦，PYC 車場，
咁有好多車友都見到我隻電變都話：哇，好精緻啊，好細喎咁樣，都好期待，好似一路問幾時上市。咁而家就可以答到大家啦嚇，咁就即係唔使好耐啦，真係可能即係下個月就應該大家應該有機會買到。喺邊度買咧？梗係奧斯曼啦，係嘛？嗱，落去油麻地店揾阿飛仔又得，直接上網上嚟訂又得。咁仲有冇嘢補充啊你？冇乜補充㗎啦。不過我哋都可以接受預訂嘅而家。哦，接受預訂，接受預訂接受預訂，我哋有冇預訂咧？我唔知。咁嗱，大家留意啦，密切留意啦嚇。咁 Okay. 我覺得呢隻電變我就相當中意嘅，真係夠晒超小玲瓏。咁好啦，咁今日就多謝阿 Oka 阿 Frankie 啦，多謝晒 ，thank you，thank you，拜拜。拜拜。